哦，咁啊唔好咁講，都係我諗真係嗰個最初個諗法唔係咁嘅，唔好諗到佢哋係點講啊？因為始終嗱，大家135都知道係12點到3點啊，大家都知嘅。咁一直以嚟都可能有幾位朋友咁就喺嗰段時間會路過啦，或者係睇到佢哋啦，即係睇到阿河馬啦，亦都為大家帶來第一手資料啦。咁係咪錯呢？或者係咪啱呢？咁坦白講，如果唔係佢哋影到，或者係佢哋去發放第一手資料嘅，大家又何來有花生食呢？對唔對？咁但係今日真係會比較多咗人，而做出嚟嘅畫面就可能會比想像中會係混亂啲。咁而當然，如就係咁樣先係冇夾過啊嘛。如果有夾過嘅，咁就唔會係咁混亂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嚟緊改善翻咪好咯。咁就唔需要講，即係我明白嘅。咁大家都唔想俾佢有咁嘅機會，但係都事已至此啦。咁所以呢，下次大家保持翻個距離咪 OK 咯，係啦。所以唔咁凝重講啦。咁大家我都係諗住同大家得啖笑啦。嗱，剪到3條片出嚟，係咪好輕快啊？左手邊嗰個，左手邊嗰個得5秒㗎，但係呢，哇！佢跑起上嚟呢，都幾犀利㗎喎，都幾快手㗎喎。嗱，今日嗰個擺到明扮跑嘅，最右邊同最右邊呢，你哋最中意嗰條白色衫嗰條片呢，你們最期待嗰條片呢，係一模一樣嘅。一個呢就係佢自己攞住個鏡頭跑2步望鏡頭，一個呢就係佢自己慢跑，因為有人望影住佢，所以呢，最左手邊係先係佢最真實嘅速度嚟嘅。好啦，嗱，當然啦，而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呢個人好識玩嘅，而唔係大家想像到佢咁蠢啦。當然啦，佢蠢嘅係蠢在於唔識將自己個 noise 啦嘅人氣啦轉化成佢嘅收入，或者係轉化成佢應該可以得到佢想要嘅收入。呢個係佢蠢嘅其中一份。同時間佢唔識利用佢自己所製造出嚟嘅 noise， 或者係所擁有嘅嘢，而去得到佢想更加多嘅嘢。呢個係第二樣蠢嘅。第三就一路以嚟佢覺得自己好靚啊，佢自我膨脹到最高點，呢個係第三個蠢。你如果係叻嘅，你唔會膨脹到咁犀利，佢就係唔叻，所以咪蠢咯。但係佢有一方面叻嘅係咩啊？佢一方面叻嘅就係佢好識玩即係喺香港裏邊，佢好識爭取福利。點解啊？佢唔會係一個人去諗噶嘛，大家要知道，佢係我唔知係咪一堆人去諗，幫佢諗啦，或者係佢坦白講喺小紅書又好，喺抖音又好，喺香港嘅福利之中，大家喺上網一打就係啦。香港福利已經大班人教你啊，點樣申請教晒你，點樣去攞教晒你，咁佢只係跟住呢啲去做已經得啦。而所以佢之前拍片嘅時候，亦都講到明啊，我點解要打工啊咁嗱，所以事不宜遲，同大家即刻回帶。我拿中環就好啦。哦，包吃包住，香港政府。中環啊，綜援啊，呢度係叫知唔知啊？我攞綜援就好啊！呢個佢喺抖音裏邊拍㗎，大家要記得呢條片啊。所以佢點會唔識啫？我哋繼續落去。哦，包吃包住，香港政府。哦，真的是，你們想的那麼美啦，是逼我去打工哦。哦。嗱，所以呢4.0嘅觀眾呢就比較犀利。
咁啊呢啲片呢，都係4.0嘅朋友掉翻上去，咁我又幾貼切，所以我就攞咗落嚟呢，同大家 share。所以佢呢個人，你話佢蠢，佢蠢就蠢在於唔識將自己嘅嘢去得到更多。但係如果佢調轉變做一個好識得變做自己係弱勢，或者係將自己個位置由一個正常人褪到落去一個下把位，佢好識呢啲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你哋唔好覺得佢真係蠢到呢，佢唔識將呢啲嘢褪後，佢唔會，佢叻過你，甚至叻過我，甚至叻過你哋而家1.1K 人喺我嘅頻道睇緊我做直播嘅人，佢係叻過晒你哋嘅，甚至佢而家就係想包食包住，佢講到出面啦，有啲咩我咪攞綜援咯。佢既然識得攞綜援呢條路都識嘅話，佢何來其他攞福利嘅佢唔識呢？河馬抖音小號是唔是復活？佢本身個抖音都冇問題㗎，佢都冇封㗎個抖音，佢個抖音只係扣分扣到一個點啫嘛。所以佢哋嗱，我都係翻轉頭，所以佢所去申請嘅福利，我諗啊嚇，佢基本上香港政府嘅，佢打開香港政府嘅 list， 我諗佢打齊嘅。任何一個福利佢攞到嘅，佢都會打，有機會攞到佢都會打。唔係佢點會？你諗下呢條抖音片係上年嘅事，佢真係上年已經識玩啦，而唔係今時今日識玩啦。你諗下佢俾阿圈喺後邊聲稱，佢俾阿圈喺後邊襲擊完，第一時間俾人訪問嘅係佢，佢講咩啊？佢自己已經將佢自己由一個普通人褪到落去下巴，自己做咗個受害者先。佢對得傳媒識咁諗，識去咁做，證明大家亦都睇到啦。佢話俾人懟咗，俾人懟咗3刀，阿圈想冧我啊！咁樣大家都記得啦。佢識去咁諗啊，佢已經冇事啦。嗰陣時應該最痛啩，當日嚟嘅。最痛嗰陣時，佢都識咁講，識得去我唔好講扮，可能佢係真嘅，但係佢只係將由1佢講到變咗10咯，或者係由5變咗10，咁總之唔係10啦。咁你話佢係咪啊？咁我又覺得你點都會有皮外傷嘅，但係咪痛到咁咯？我都話咯，巴塞好似踢巴塞足球咁啫嘛，你一入個禁區就跳啦，一掂到就跳啦，咁係掂到，咁係咪犯規啊？咁你喺邊個角度睇，唔係就係邊個角度犯規咯？我想帶出嘅大家去諗下呢樣嘢，所以就係佢已經喺上一個年度已經識去講去做抖音啊，都已經識講呢樣嘢。我擺到明，你哋唔使指我打工啦，我係要包食包住嘅政府。所以佢而家點會唔識去揾任何嘅渠道，而同任何每一方面佢想表達話俾佢嗰個人聽，無論係醫生，無論係社工，無論係探佢嘅人，佢都一路都會係咁講。我點啊？我日日大家唔使噶，我唔使講噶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上網睇啊，你去4.0嗰度就得噶啦。佢哋日日都點啊，跟住你上 YouTube 啊，你打我個名就見到啦，哇，全部都係講我㗎，巴拉巴拉巴拉，你估佢唔識講咩？佢喺直播嗰陣時都係咁鬧啦，佢只係唔鬧，變咗佢自己咧，佢哋我，好似佢鬧阿圈咁，佢賴阿圈咁咯，佢攞刀捅我3刀啊，咁樣都講得出嘅，佢有啲咩做唔出啫？係咪？所以啱啱我之前講嗰番説話，希望大家細心去品味咗先，跟住去從而去再諗一諗之後係點樣，你哋會去點樣做。